係美麗啊！咁今日咧嚟到咗十里銀灘3期最旺嘅園區愛琴海呢度嚇。咁我身後嘅位置咧就係屬於海鮮街市啦。咁啊，平時咧大家需要揾翻個又要近街市嘅，又要樓下有超市嘅，又要近翻健身房嘅。呢度咧正前方咧就係體育館啦，打網球、羽毛球啦，或者平時去跑步鍛鍊咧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咁似平時想要做下普拉提啊、做下瑜伽啊呢啲咧都係有嘅嚇。喺前面呢度咧，我見到咧係非常之多嘅街鋪啦。咁我哋咧今期咧應翻粉絲嘅要求，拍翻個2房單位俾到大家，而且咧係一個拎包入住嘅單位，全屋家私家電咧全部贈送嚇。單係呢一套家私嘅話咧，都要花翻3到5萬蚊去置落嚟噶啦嚇。咁我哋咧行翻入去睇下呢度咧，嗱有生活超市啦，有剪頭髮啦，係咪？好多嘢嚇。咁啊呢度咧行入嚟呢個先。哇！呢啲水都好平啊，9蚊9。我中意飲呢個農夫山泉。睇下啲物價，大佬你拍嘢要拍物價，大佬。我們去市場嗱，行翻過嚟咧，呢邊咧就係咧我哋咧就係海鮮市場啦。咁入邊咧。嗱，買肉啦、買餸啦、家禽啦，呢啲咧全部都係有㗎嚇，可以望到翻咧，嗱呢度咧非常之多嘢買、多嘢食嚇。今日介紹呢個單位咧就位於我哋呢個街市對面嘅，總價30零萬就可以買到啦，月供都係千零蚊嘅啫。我哋上去睇睇。咁而家咧嚟到咗單位樓上啦，今日帶大家睇一個咧94個積嘅雙廳嘅單位嚇。呢個單位咧位於3期愛琴海小區樓上嘅，亦都係喺我哋嘅呢個商業街萬田超市呢個位置，背後咧就係海逸灣美食廣場啦。咁喺呢一度咧。行街啦、食嘢啦、買餸啦，好方便嘅。呢個單位係位於低層6樓，但係佢可以望到落魚遠景，而且係個東南坐向。而家係落雨嚇，落雨天咧都喺度奮鬥緊啊！因為為咗俾觀眾朋友們睇到我哋嘅影片。咁如果咧覺得我哋嘅影片唔錯嘅話咧，俾啲支持我哋，點翻個 like 或者 share 俾你身邊需要嘅朋友啦。嗱，喺呢個單位樓上咧就可以望到對面呢度綠色招牌咧就係海鮮市場啦。呢一度咧正對面咧就係商業街，咁白色頂嘅位置咧就係嗰個街市啦，以及美食街。嗱嗰度咧火鍋啦、海鮮餐廳啦、壽司啦，仲有咩啊？仲有湘菜啦、烤肉啦、柴火雞啦，樣樣齊嚇。一日食一間，一個禮拜你都食唔完啦，係咪先？而且喺我哋呢一個位置咧，亦都近翻巴士站嘅，喺巴士站行過嚟呢度咧，唔使5分鐘嚇，幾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到達啦。呢套單位94個積，東南坐向嚇。咁我哋咧入嚟咧所望到嘅家私家電啦，包括業主做埋儲嘅定制衣櫃咧，都係有埋嘅。隔離咧仲有個單位咧係129嘅1300尺度嘅，大概係賣50幾萬到啦。咁我哋咧呢邊咧係2梯6伙嘅。行出嚟好涼爽，好通風嚇。咁呢邊咧，佢係一個2梯6伙嘅嚇，咁啊2部電梯嚇。咁我哋咧行翻過嚟咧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單位啦。
樓下咧有車庫嘅嚇，車庫咧亦都係做好咗地平漆嘅，而且我發覺咧碧桂園嘅物管咧真係做得好好嘅。頭先我發現咧上嚟嘅時候咧，啲牆啦即係嗰啲過道嘅即係走廊啲瓷磚啦，包括咧樓底下嗰啲小朋友玩嘅一啲配套設施咧，全部咧都有更新咗嘅。佢呢度交樓咗10年，但係咧經過好嘅物管去做管理咧，喺海邊嚟講咧，其實算係唔錯嘅。喺海邊啲樓係容易腐蝕啦，容易濕氣重啦，係咪先？雙廳，咩叫雙廳咧？就係餐廳同埋客廳佢係分開嘅。咁喺呢個位置咧，入門咧係一個飯廳位咧，可以做翻一個摺疊台嘅。佢呢個咧可以摺翻低嘅嚇，4人位到6人位都可以坐到嘅。咁入門咧係要換鞋噶嘛。嗱，鞋櫃，業主同你商好咗一個到頂式嘅，咁啊做咗一個滿櫃嚇。佢呢個咧嗱，凳仔都同你安排好啦。呢個廚房咧應該好多香港朋友會中意嘅，洗衣機位、雪櫃位，然之後咧呢邊咧佢係有埋操作台區，以及咧爐頭啦，包括抽油煙機啦，呢啲咧全部都係每一個功能區係分開嘅。呢個抽油煙機一定要換噶啦，好邋遢啦嚇，因為佢之前有油漬，加上業主冇過嚟住一段時間咧，呢啲全部生晒鏽啊，因為佢唔係不鏽鋼嘅。然之後呢度咧有萬和嘅呢個熱水爐嚇。咁佢呢度咧，可以見到咧，佢係有呢個購買時間嘅2023年買嘅，都係買咗都係2-3年。其實咧，按照翻呢間屋嘅裝修啊、保養啊，算係都係唔錯下噶啦。呢邊咧裝咗一個地櫃式嘅呢個格力牌嘅冷氣機嚇。其實內地咧真係好興呢啲嘅，因為咧我哋嘅空間大咧，唔似香港咁逼結，所以好多人咧唔會用呢啲。即係掛牆式嘅，我哋會中意興用呢啲，因為呢啲匹數大、馬力大啊！你睇下呢度咧擺張茶台，呢邊又做啲酒櫃，咁呢對台凳咧，到時候可以擺出去個騎樓嗰度。我哋有啲買咗愛琴海嘅單位嘅業主咧，佢哋有喺呢個騎樓呢度咧，即係裝個搖搖椅喺嗰度咧，下晝瞓覺嘅嚇。天氣雖然非常差，但係我哋坐喺單位入邊咧。感受到咧都係好涼爽嘅。其實近排咧夏天雖然有落雨，但係你都知道咧個係嗰種焗嘅嗰種落雨嚟嘅。所以其實咧喺呢間屋咧，我哋開咗窗咗之後咧，都係感受到係對流嘅，係比較通爽嘅。咁然之後咧呢間屋咧主要咧採用咧都係嗰啲紅木家私啊、木頭啊呢啲即係感覺啦嚇。咁其實咧我覺得就好似類似啲新中式嘅嗰種 feel 啦嚇。呢間屋咧反正呢啲間隔咧，大家都睇得差唔多噶啦嚇。而家咧業主叫價咧係38萬，除翻94個積咧，單價係4000蚊嚇，400零蚊一尺。佢有交代嘅，佢呢啲紅木家私啊，包括呢啲櫃咧，全部都係實木嘅，冇甲醛嘅嚇。咁如果新業主啱嘅呢啲咧，其實咧佢都可以送俾你嘅嚇。呢個業主飲酒都飲茅台喎，新會陳皮。呢啲櫃都係定製喎。咁我哋咧再望望啲洗手間啦嚇，洗手間咧嗱攝影師俾個鏡頭啦嚇，上面個天花嗰度咧有一塊咧係撲咗嘅，咁啊有啲瑕疵方面咧都會同你講清楚。二手樓咧你所望到嘅現狀就咁樣嚇，咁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睡房啦。佢啲睡房咧其實係比較寬闊嘅，你睇呢度擺咗個碌架床，呢邊咧仲可以擺一個衣櫃位。咁嗱呢度咧都有成1.5米嘅闊度啦，係咪先？我都有1.6米高啦嚇。咁然之後，如果你話喺呢邊咧擺個電視，或者呢度咧擺個書台寫嘢都方便嘅。咁我哋咧望翻呢個位置啦，嗱，呢度咧就正望內園嘅。等陣落雨幫業主閂窗啊，佢應該上次嚟冇閂到窗嚇。咁啊呢度咧你望下樓下嗰度個兒童遊樂場咧，佢重新未有翻新過嘅，你睇下真係咧碧桂園啲物管咧做得係唔錯嘅，之前咧係舊嘅。因為你用得人越多咧，其實咧佢肯定會磨損啦、消耗啦嚇。上面呢度咧，我見到咧佢都裝咗呢啲新中式嘅燈，呢啲燈其實幾靚嘅，我覺得。不過咧，新中式咧係需要金錢咧先至搭配得靚嘅，因為貴啊嘛。嗱，呢個咧就主人房嚇。主人房咧位向東南嘅啦，而家落雨咧又望唔到個海啦。其實佢呢間屋咧。喺天晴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望到遠處嘅呢個山嚇，因為而家落雨咧，同埋呢度係冚住咗嚇。
你就唔好期待太多海啦，期待翻呢個園景咯。呢間屋咧，因為佢6樓樓層啱啱好係睇內園嘅，高多2層都冇呢個感覺嚇，因為佢避開咗呢個樹嘅高度，而且喺呢個角度係咁樣望落去嘅嗰一種園景。呢度擺咗個梳妝台嚇，米半大床。其實咧，你個床可以咁樣擺都得嘅，不過佢係望景啦。佢應該瞓喺呢度咧，可以望到呢個別墅嘅感覺嘅。冷氣機咧，啲都係有埋嘅。地下咧，其實講真嚇，呢間屋嘅地板保養得唔錯，唔差嘅呢個地板，因為佢本嚟交樓標準咧就係實木地板嚟嘅。自住開嘅冇出租過嘅單位咧，相對嚟講保養嚟講係 OK 嘅嚇。94個積啊！嗱，你睇下呢啲咁樣，佢設咗啲掛畫喺呢度啦。嗱，上邊呢啲雙眼皮吊頂啊，呢啲都係還係 OK 嘅。雨落得比較大嚇，呢度咧近翻我哋嘅呢一個美食廣場，亦都係近翻萬年超市嘅。喺呢度市區一落樓樓下咧，嗰度咧就巴士站，啱好嗰架巴士又過嚟嚇，免費嘅穿梭巴士，你可以通行整個10里銀灘嘅。咁喺呢一度咧，70分鐘可以去到蓮塘，1個半小時可以去到羅湖，都係全程25蚊嘅啫。喺呢度咧，如果係喺關口咧嚟到呢個位置咧，你過埋關加埋搭車唔使2個鐘頭咧就可以嚟到呢度啦。而且交通成本係非常非常之低嘅一個成本嚟嘅。呢度咧係屬於三期最中心最旺嘅一個地方，愛琴海小區嚇。如果咧你想喺3期揾翻個單位，有海逸灣、有海悅灣、有迎海、有愛琴海，但你問邊個位置最中心，一定推薦愛琴海。如果你要問邊度樓齡最新咧，推薦就迎海啦。咁如果話我單一睇價錢，海逸灣就會比較平啲。咁如果話你唔介意乾濕分離嘅，可以睇翻海悅灣嘅。咁10里銀灘咧，我哋咧專業做咗好多年噶啦，手頭上有非常之多嘅筍盤，加上咧我哋咧業主朋友亦都係好多係認可我哋嘅。所以其實咧，基本上啲優質筍盤咧都係喺我哋手上嘅。如果有興趣嚟到惠州嚟睇盤嘅話咧，可以先嚟感受下呢邊嘅商業啊，感受下呢邊嘅地段。如果覺得 OK 嘅話咧，可以先過嚟我哋呢度咧嚟睇睇，我哋詳細咁樣同你介紹下每一個區嘅優勢同埋劣勢咯。最好你就嚟到實地嚟睇下。咁啊，今日咧介紹呢個單位38萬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粉絲朋友睇咗之後覺得 OK 嘅話咧，想要實地嚟參觀嘅，或者價錢方面咧，到時想要揾多幾套呢啲類似嘅做對比嘅，我哋都係 OK 可以準備到盤俾到你哋嘅嚇。咁今日嘅呢一個單位咧就簡單介紹呢度，下期再見啦嚇，拜拜。